garage is on the right. 喺入邊嘅嗰隻綠色。係，哇！係啊，原來咁啊都有呢啲咁樣嘅，即係嗱，你當係意外啦，又未必真係一啲咩嘅靈異事件嘅，咁可能有啲安全措施又做唔足咁解嘅啫，純粹係嘛？係又唔算嘅但係你即係有啲人又其實端午節點解要做呢一樣嘢咧？咁因為喺古時候即係叫做嗰啲咩叫咩五毒月啦，即係有突然間咧就係啦，出晒嚟㗎，基本上係啊，春天啊咩交即係夏天咩交替咁樣，佢就啲嘢就出嚟啦，係咁樣佢就啲嘢就出嚟啦，係咁樣呢個時候就要，所以你見到A few moments later， 珠三角呢邊咧，咁佢點解刨船叫燒炮仗咧？其實佢嗰個意義就係即係你過一啲比較兇險嘅地方，將個炮仗2000 years later， 燒一掉出去，將啲污糟邋遢嘢嚇走，都有呢個咁嘅意思喺上邊嘅。係，都啱。係啊，明白。好啊，哇，都聽到下呢啲唔同地方唔同文化啦嚇，咁我哋香港就 One eternity later 比較少聽，因為我哋會覺得喂呢一個節日啱啱係端午節就午時就最陽氣重噶嘛，係咪？即係基本上係啊。但係其實一過咗嗰個時辰就進入開始慢慢陰噶啦嘛，即係極陽就變開始極陰噶啦嘛，最陽嗰個時辰啊嘛，係啦，咁就開始慢慢咁樣去翻個陰嗰邊噶啦嘛，都基本上就係咁樣。冇錯。